家都會知道今日嘅 workshop 嘅嗰個整體嘅流程。咁正如頭先Alan 啦都有去到講到個 PAPP 嘅一個嘅發展嘅情況，咁我哋都有一個好快速嘅一個叫 recap， 咁一陣間都會去講翻由2022年開始，我哋由 refinancing 到發展到今日，推展到二手嘅買賣嘅一個嘅進度嘅。咁另外咧，亦都係今日嘅最主要嘅戲肉啦，就係咧喺究竟如果嗰個客人去到選用喺二手買賣嘅個案用 PAPP 嘅情況嘅時候，喺呢個流程由地產代理嘅買賣嘅合約嘅開始，以至到律師樓幫手去到處理嘅文件，同我哋銀行安排有關嘅貸款嘅文件，以至到去到嘅嗰個叫做處理落數嘅呢個整體嘅動作。咁喺個過程之中嘅啲文件嘅處理啦，同埋有啲咩嘅細節咧，咁我哋咧都會一陣間咧喺呢一度咧就會繼續睇。咁當然喺頭先Joseph都有去到講過，咁我哋咧都歡迎咧咁多位嘅即係在座啦，同埋線上嘅參與嘅朋友們啦，喺個研討會嘅時間咧都去到提出一啲嘅問題，咁我哋咧都會好樂意咁樣咧逐一咁樣去到解答嘅。咁好啦，咁我哋就不如就落去係啦，咁做一個好簡單嘅簡介先啦。咁樣咧我哋唔多陣。咁樣咧就今日個 workshops 嘅嗰度嗰個嘅purpose 就頭先都講咗我哋一個嘅模式啦，同埋一個 step by steps 嘅一個步驟，我哋一陣間會去做咗一個講解啦。咁正如頭先 Alan 都有講到，2022年開始到而家到有75%合資格嘅轉按嘅買賣都已經用緊 PAPP 嘅做一個嘅成交嘅個案，以至到喺2026年嘅2月28號啦，咁我哋推薦到佢哋二手嘅買賣嘅呢個情況。呢度咧值得一提，咁我哋喺推展嘅過程之中咧，其實咧我哋喺推出市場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有10隻嘅一個嘅成功嘅個案咧，係我哋咧係同業界啦、同客戶啦、同埋銀行咧，其實咧係進行咗唔同我哋3個唔同嘅 scenarios 嘅情況之下嘅一個嘅真實嘅個案嘅一個模擬示範，然之後完成咗個物業嘅買賣嘅成交嘅個案嘅。當中嘅過程咧，我哋都發覺就係順利啦，同埋咧個過程裏邊咧，亦都係客戶嘅體驗咧，都得到好似頭先我哋嘅 speaker 度講過嘅一個數碼嘅體驗咧，係好快就可以回數嘅呢個情況嘅。咁好啦，咁樣咧，我哋都可能幫 slide 啦，咁都嗰個整體嘅嗰個嘅好處，雖然頭先Alan 都有去到講過，咁樣咧我哋都重複多一次嘅，就係話喺成個嘅分配嘅過程之中咧，因為即而且確減低咗一啲叫做實質嘅一啲嘅文件上面嘅交收，特別係支票上面嗰個交收。咁喺律師參與過嘅呢個 scenario case 嘅個案嘅律師樓都反映咗咧，係即而且確減少咗要去到送票呢一個咁樣嘅過程。咁另外咧，因為減少咗一啲嘅文件嘅一啲嘅傳遞嘅情況之下咧，對於銀行喺個 operation 上面咧，亦都係更加快速、更加暢順地完成當日由落數到去原有嘅貸款嘅嗰個 settlement 嘅呢一個嘅動作。咁當中咧係亦都嗰啲個案咧係能夠咧係可以喺即日裏邊咧完成晒整個嘅交易。咁當然啦，喺成個嘅過程之中啦，係呢個 benefit 係除咗係我哋銀行界同埋律師樓大家都會見到，同埋客戶都會體驗得到嘅話咧，咁亦都咧係好似大家去到所講啦，喺跟住嗰個嘅數碼化嘅年代嘅話咧，亦都係一個 alternative 嘅一個方式，讓到整體成個嘅業界，又特別係地產代理對佢哋都反映嘅就係話原來喺個過程之中係人早啲攞到錢喎，咁樣嘅話係可能係會更進一步幫到客人，可能喺個換樓嘅過程之中咧，都會有一個嘅裨益喺呢一度。咁所以咧喺整個過程之中咧，都會係有一個嘅好處嚟嘅。咁當然最重要嘅，今日有律師朋友喺度，我哋都會講翻嘅。其實咧喺呢個過程之中，因為成交嘅個案快咗啦，客戶體驗高咗啦。其實最主要嘅客戶對翻律師樓喺你哋嘅整體嘅 professional 嘅嗰個觀感上面，以往都高㗎啦，而家就係更高，係可以咧達到呢一個嘅效果出嚟嘅呢個嘅情況。咁啦，第二嘅 review case 嘅呢個分享啦，咁好啦，咁當然跟住嚟緊下一版嘅呢一張圖咧，咁喺2月份我哋做嗰個 seminar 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去到講過，其實做 PAPP 最重要嘅精髓就係將嗰個嘅物業嘅嗰個錢銀嗰個嘅成交按揭嗰個交易咧，係透過一個行之有效嘅一個 check 紙嘅系統啦，咁樣咧就去到喺銀行嘅銀行
之間咧直接進行嗰個嘅結算，減少咗咧當中嘅過程之中係現時可能係由銀行同律師樓之間係一啲嘅落數再開支票嘅呢一個咁樣嘅繁複嘅呢一個咁樣嘅交易流程嘅。咁我哋呢度咧包括除啦，咁樣咧都喺度咧，因為藉住呢個 workshop 使我哋去到講我哋嘅步驟之前，我哋都有幾個重點咧，都去到想喺度咧再嚟做 recap 睇多次嘅業界嘅。咁樣咧就係 PAPT 都要好多下，律師樓都會嚟到問究竟我個個案係咪真係可以做得到㗎嗰種嘅情況。咁樣咧喺嗰個嘅eligible 嘅嗰個嘅 criteria 咧喺 proposal 裏邊咧其實有詳細去到講嘅。不過咧我今日咧都藉住呢度機會咧同大家裏邊去到做 recap 一次。首先咧，呢一個嘅買賣嘅個案咧，係一定要係一個嘅現金交易嘅一個嘅情況嚟嘅，即係要有一個 cash 嘅 considerations 啦。咁另外咧就係咧，如果呢個物業咧佢係一個嘅住宅嘅物業嘅情況之下咧，買賣雙方咧佢一定係一個自然人，一個 individual 啦，又或者咧佢如果係間公司嘅話咧，佢係有一間空殼嘅公司，即係純粹持有住宅物業嘅一個公司嚟嘅。咁另外咧，亦都要去到睇一睇嘅，咁樣呢個物業嘅嗰個情況嚟到講咧，係要做 PAPT 咧，佢一定要係只係得一個按揭咁樣嘅話，咁咧係冇其他嘅一啲嘅附帶嘅一啲嘅限制。咁你舉個例子嘅話，就譬如嗰個個案可能本身有議案啦，又或者咧係可能係一啲未補地價嘅公營房屋啦，咁樣咧暫時個 PAPT 嚟講咧，就暫時就未包括在內嘅。咁另外咧，客人去到做嗰個按揭嘅時間咧，雖然絕大多數都係㗎啦，咁但係都再提一次，佢去銀行做嗰個按揭嘅時候咧，係呢個港元結算嘅嗰個計價。咁同樣道理，因為咧成個過程之中咧，都會業主佢哋都會有個直接嘅交收，喺銀行佢哋會幫手去到處理佢嗰個錢銀上面嘅往來。喺原業主嘅嗰個嘅情況之下咧，佢係必須要喺原有嘅嗰間嘅按揭銀行嗰度咧，係要有一個港幣嘅一個嘅戶口咧作為一個結算。咁當然都有啲嘅個別嘅個案係真係有種種嘅原因係真係唔能夠去到用 PAPT，咁係可能會用翻傳統嘅方案。咁但係當然第直接嘅就係話，如果呢個個案啊嚇係真係一啲叫做工商嘅貸款啦，又或者咧係暫時裏邊嚟到講一手嘅私人住宅嘅買賣咧，暫時喺我哋呢個 PAPT 嘅呢個 S&P 嘅 base 裏邊咧，暫時就未包括在內。咁另外頭先都有講過啦，佢未補地價嘅公營房屋啦，亦都會有呢個情況啦。而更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咧同呢一個嘅轉案咧亦相近嘅。喺轉案過程之中，大家都可能就話見到，可能個物業可能會有一啲嘅 order 啦嘅一啲嘅其他嘅一啲嘅轉讓嘅限制嘅呢啲情況嘅時候咧，咁喺嗰啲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咧喺 PAPT 咧都係暫時適用嘅。咁呢一個咧都喺度即係做一個少少嘅提醒啦。咁當然業界嘅朋友大家唔需要擔心嘅。咁我哋個 PowerPoint 裏邊咧都附帶咗銀行公會嘅嗰個網站啦，係可以咧俾大家咧隨時可以去做個重溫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我哋今日嘅戲肉啦，就係咧我哋嗰個叫做實務上面嘅嗰度嗰個。咁樣咧，咁我哋呢個實務上面嘅嗰度嗰個嘅我哋嘅講解咧，咁你同埋 IV 咧會就住咧喺成交嘅時間，喺做買賣合約嘅嗰個過程嗰個流程啦。跟住咧到第二部曲就係咧銀行同律師樓之間去到準備備妥呢個嘅按揭嘅文件同埋嗰個結算文件嘅時候嗰個有關嘅安排啦。同埋第三部曲就係文件成交當天律師樓究竟係嗰個嘅操作流程。同埋要有啲咩嘅文件上嘅交收，咁我哋會就住呢三部曲咧，就向咁多位咧去到做一個解説嘅。咁我哋就先落去第一個步驟先啦。咁第一個步驟當然去到買賣嘅嗰個過程就係梗係找地產代理啦。咁啊，地產個客人好多一般市民啦，咁啊經過地產代理去到進買個物業嘅時候，佢哋都會簽署一張臨時嘅買賣合約嘅。咁樣咧喺較早之前，我哋嘅工作小組裏邊做講都有同到 EAA 作咗一個嘅 arrangement 啦。我哋咧將咗一個標準化咗嘅建議嘅一個嘅臨時買賣合約嘅 PAPT 嘅條款咧，其實咧就已經係透過咗 EAA 咧就向咗
所有嘅地產代理咧就已經喺度發放咗。咁喺2月28號之後咧，咁個地產代理就會去到同買賣雙方去到咧喺簽署臨時買賣合約嘅時候咧，就附加有關嘅呢一個咁嘅條款嘅。咁當然我都想請呢個人幫手咧去到 take 一 take 嗰個 sample course 啦。咁樣咧喺個畫面上面，你哋都會見到一個中英並重嘅一個嘅文本啦。咁樣咧就係咧確認咧個買賣雙方咧係原則上面咧佢哋同意用呢個 PAPT 作為呢個結算嘅。咁另外咧，亦都咧將有關嘅譬如嗰啲嘅交易嘅嗰啲嘅時間啦，甚至乎真係有最終有一個嘅原因係真係可能係頭先嗰啲第二期內可要令到個間買賣變成 outsold 嘅嗰啲情況之下咧，都唔會因為個客人會轉換翻傳統嘅買賣、傳統嘅成交方案咧嚟到變成一個嘅買賣 skills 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令到業界咧市民啦嘅一個嘅放心嘅一個舉措嘅。當然就咁有個位置咧都雖然呢個 slide 可能有部分叫做第2、第3、第4、第5個 step， 包括可能地產代理佢哋要去到個客人要去處理安排律師樓啦，跟住律師樓可能都要去到你哋都會喺生意上面，你哋都會去到俾翻業界鋪翻嗰個律師費啦。咁呢啲咧其實咧喺本身而家BAU 嘅嗰個情況之下咧，大家都會可以喺度繼續裏面去到做嘅。咁我哋咧就跟住跟住嗰個步驟，跟住嚟緊呢個步驟咧，就真係咁多位法律界嘅專業代表咧，你哋最重要嘅一個地方就係同客人咧去到簽署張正式買賣合約。咁當然啦，咁我哋都明白到嘅正式買賣合約裏邊到講都會有標準嘅一啲嘅條款。咁所以咧喺我哋較早之前喺2月份去到發放嘅一個 PAPT S&P 嘅我哋嗰個嘅整個嘅建議嘅時候咧，咁當中亦都有附帶嘅一份嘅文件咧，就係、是、一個叫做 sample 啦嘅正式買賣合約嘅嗰度嗰個條款，係俾業界會咧，大家可以喺將正式買賣合約上面咧附加上去嘅。咁當然喺呢一度咧，我哋都少少係啦，幫曬唔該曬同事啦，我就去到轉咗去啦。咁樣咧，可能都明白大家可能事忙嘅，咁樣咧我覺得喺過程之中啦，咁我哋都都同緊業界去到合作緊嘅時候咧，業界都問我哋銀行就係話呢啲份條款應該要點樣處理啊？咁我都藉住呢個機會咧，去到同大家分享咧，其實呢一個嘅標準條款咧，其實咧係同臨時買賣合約嘅嗰度嗰個整體條款咧，其實冇乜太大嘅分別，就係話係嘅嗰個成交期嘅安排啦，同埋咧真係有情況之下可以轉翻做全嘅嗰度嘅成交方案。但係咧有一點咧就係特別喺第2屆裏邊咧，就係呢一個標準條款裏邊嘅第5條咧，就係可能咧就係要大家要幫手要去到睇一睇，因為咧喺買賣嘅過程之中做正式買賣合約，我哋都知道業界係會同個客人就住個物業去到進行一個物業嘅查冊。咁物業嘅查冊裏邊咧都會見得到咧，咁本身個物業本身究竟係咪有原本嘅按揭嘅一個情況？咁如果咧本身個物業係有原本嘅按揭嘅話咧，咁喺第2個條款裏邊咧就係咧喺個畫面上面嘅右手邊最上邊嘅部分咧，就會咧係去到咧擺喺第5條 A、B 啦，就去到話咧呢一個嘅原有嘅業主係有個按揭，咁相應嘅嗰度嘅安排啦。咁當然亦都咧我哋亦都有部分嘅香港嘅市民佢哋持有嘅物業佢真係現契嘅喎，佢冇按揭嘅喎。咁喺律師樓你哋查驗咗佢哋嗰個條款聽嘅記錄之後，核實咗佢本身真係冇按揭嘅話咧，咁就咧喺呢個條款裏邊咧就附加喺版面上面嘅右下角嘅嗰度嗰個條款，就係一個冇按揭之下，原有按揭物業業主冇按揭之下嘅一個條款。咁呢一個咧喺整個嘅 course 裏邊嚟講，我哋特別係我哋匯豐銀行啦，同業界裏邊嘅溝通嘅時候咧，都收到好多業界嘅一個查詢，咁我哋咧都藉住呢個機會咧去到俾翻呢一個更加清晰嘅信息，咁俾翻大家可以知道呢個條款點樣去處理。咁係啦，咁樣咧就咁當然大家律師嘅工作都會係繼續嘅，咁樣咧就係而家去到同個客人去到辦理嗰個正式買賣合約啦嘅有關嘅嗰度個安排係繼續得要去繼續，咁但係亦都喺度咧多少少嘅一個嘅情況，除咗解釋嗰個條款之外咧，因為喺個過程之中咧都會有一個咧叫做賣出一方，即係原業主咧，其實咧佢哋咧係要咧去到有一啲嘅
授權書，可能咧同原有嘅嗰個按揭銀行咧要去到咧確認，佢要去到做呢一個嘅 PABC 嘅交易。咁樣呢樣嘢咧，業界們咧大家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因為咧其實咧呢個嘅溝通動作咧，其實你哋而家咧喺日常裏邊當一個買賣，你哋都要去原業主簽一封授權書，去問原有嘅按揭嘅銀行去到借契。去到辦理一啲嘅檢查契約嘅工作啦，咁所以咧喺就呢個嘅授權書裏邊嚟到講咧，其實業界面咧其實係可以咧參考住咧，我哋咧有啲嘅 sample 啦，俾咗大家啦，咁樣咧同埋咧就同銀行之間喺借契嘅嗰個過程之中咧，順便咧就去到咧提示翻銀行咧個客人咧係會個原業主咧個 seller 咧係會做會用 PABT 嘅，咁我哋咧就叫 seller side 嘅個 contract 嘅嗰度個地方，咁大家咧就可以咧參考翻咧啦，同埋呢一個嘅 deck 裏邊咧一個解説啦，俾大家參考。咁咧，當然個業主亦都會有機會佢真係冇按揭嘅喎，咁啊延契喎，咁個客人咧係可以去到揾我哋香港有參與 PABT 嘅銀行，其實都係絕大多數嘅銀行咧係可以咧去委任咧去作為一個嘅 VAM 嘅收款嘅呢個嘅銀行，咁樣咧有關嘅嗰個嘅 sample 嘅嗰個嘅文件咧，咁樣咧都有一個嘅 sample 咧就擺咗喺度。咁當然我哋都知道業界咧都可能同咗律師樓大家都有相應嘅嗰個嘅溝通，咁呢一個咧都係就講翻個基本嘅流程啫。咁樣咧就翻 slide 嘅嗰度啦。咁喺度咧都重點一提嘅，咁樣咧雖然個客人做 PABT 正常嘅，大家可能喺個過程之中同個客人收取埋嗰個訂金啦，跟住咧有機會可能你哋需要收取嘅律師費啦，甚至乎其他可能當中你哋要去到同佢做嘅 BAU 嘅檢查嘅工作咧，係大家咧就去到按翻住現時你哋嘅做法咧，就買賣雙方嘅律師樓咧去到繼續完成就可以㗎呢個地方。咁呢個咧就係處理臨時買賣合約同正式買賣合約嘅時候嘅嗰度嗰個流程。咁我就跟住嚟嘅咧，我都會將特時間交俾嘅 I B 啦，咁樣咧就跟住嚟嘅步驟咧去做出嘅 I B。我係中文啊，係中文啊喺邊度？咁我哋接住落嚟就介紹之後嘅一啲嘅工作嘅程序啦。咁好啦，我哋去到前面啦，就講到嗰個臨時買賣合約嗰度啦。咁啊有提到有一啲嘅條款啦。咁好啦，去到銀行嗰邊啦，咁去到我哋PMI 銀行呢邊，我哋又點樣去通知律師樓啊？我哋嘅客人咧，佢哋係會用 PABT 咧咁我哋咧就會喺今日我哋喺一啲嘅按揭做處理按揭嘅時候，我哋都會發出一封嘅 instruction letter 俾律師樓。咁喺嗰份 instruction 裏邊咧，我哋都會提供到係啦，就係呢一個畫面上面，我哋就會提供話翻俾律師樓聽我哋呢隻 case 咧，咁我哋都確跟住係會個客人咧就會用 PABT 啦，亦都係符合使用 PABT 嘅範圍嘅。係啦，咁而我哋咧，除咗個instruction 之外咧，仲有個facilitator 嘅。咁我哋喺個 facilitator 裏邊咧，我哋都會加咗關於一啲 PABT 一啲嘅 standard cost 啦，同埋fireside contract 同埋 PAC 嘅所有條款都會擺埋落去同一份文件 facilitator 裏邊。咁所以睇到咧係呢度喺文件方面咧，會睇得到咧，其實係冇額外文件嘅多出嘅，亦都係會同翻今啲我同傳統銀行一樣啦，一份 instruction letter 再加一份 certificate letter， 文件份數係幾多？咁跟住咧就去到係啦，咁我哋呢啲文件咧就交咗俾我哋嘅 PMI 律師啦，係翻咗 PMI 律師啦，係啦，咁 PMI 律師咧就收到銀行嘅通知之後咧，咁佢就會將銀行嗰方面嘅對於 PABT 個評估結果咧，亦都會通知翻我哋vendor 嗰邊嘅律師嘅，咁俾佢知道翻買家嗰邊咧都係同意去會用個 PABT 嘅。咁亦都咧會將呢個亦都會咧vendor 律師樓嗰邊咧，佢哋都會咧將嗰個 redemption reference 咧會俾翻我哋嘅 PMI 嘅律師樓啦。咁另外咧喺我哋 PMI 嘅律師樓咧，佢哋喺處理嗰個按揭嘅程序上面咧，其實係要review 翻嗰個 facility letter 裏邊咧，係咪都已經加咗
PAPT 嘅Center Clause 啦，同埋個 Buy Side Contract 相關嘅 T&C 條款喺入面嘅文件裏面嘅。嗱咁一般咧程序咧都係一樣嘅，咁係喺 review 之後咧，咁其實之後亦都會同樣啦，會係 verify 一啲嘅樓契啦，同埋安排客人去簽一啲嘅facility 同埋一啲相關嘅文件啦，至於同埋咧都會通知啦 buyer 佢去準備一啲嘅 cashier order 啦，同埋去準備一啲嘅尾款啦。如果嗰個按揭個金額未 cover 到嘅話，係啦，咁最重要嘅有一個位咧就係好啦，到個客去俾尾款當日啦，咁其實個客要去簽嗰個 facility 嘅時候咧，就要安排翻個客咧去俾翻嗰個律師費嘅，可以喺呢個位度通知翻個客人去俾翻個律師費。咁咧去到咧嗱咁BNI 收到呢啲資料嘅時候咧，咁佢會俾翻啲咩資料俾VNI 嗰邊嘅律師樓咧，咁對家嘅律師樓咧，咁佢就會提供翻因為佢都收到將buyer BNI 銀行嗰邊咧，佢俾確認咗佢個客人會用 BAPT 嗰個結果咧，會通知俾翻我哋 BNI 嘅律師樓啦。咁同時間咧亦都會咧將sorry 呢個係講 VNI 係啦 ，VNI 銀行嗰邊咧就會俾翻嗰個PAPT 嗰個評估結果俾 VNI 嘅律師樓嗰邊嘅，同時咧亦都會俾翻咧嗰個redemption reference 啦，係啦，同埋個 quotation 啦，亦有咧都會再有一個叫做letter of association，因為今天我哋喺熟契嘅過程咧，銀行都會俾呢份 letter of association俾BNI 嗰邊律師樓嘅，咁喺同時間佢都會因為 PAPT 咧都會加翻會夾埋關於一個seller side contract 嘅相關嘅條款嘅，係啦。咁 in case 咧有啲銀行可能唔係夾埋落去嘅letter of association 裏邊咧，咁佢就會另外俾一份關於seller side contract 嘅文件。咁而家喺畫面上面就會見到咧，如果喺 letter of association 裏邊咧，會夾咗關於嗰個 sell side contract 嘅 T&C 條款咧，就會喺呢個畫面上面就會一份過啦。咁會睇到係一份文件，就唔會多於一份。咁應該同今天喺處理熟契收到 letter of association 嗰個程序上面都係得一份。咁去到in case 係一個 VAM 嘅角色嘅時候咧，咁 VAM 銀行咧，咁佢就要同樣咧都會將翻佢哋評估咗嗰隻 case 咧係咪可以用 PAPT 嘅結果咧，就係話翻俾 VAM 嘅律師樓啦。咁亦都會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亦都會會有一份叫做 payment confirmation letter 咧，就會俾 VAM 律師嘅，可以提供。咁個畫面上面就會見到會有一份payment confirmation letter，咁主要裏面咧就係要話翻俾即係 VAM 嘅律師聽啦。咁嚟緊嗰筆款項咧因為佢就呢個客人咧就委託咗嗰間銀行啦，佢代收嗰筆嘅樓款啦。咁同時間咧都會提供翻咧關於收款嘅一啲嘅資料啦，就譬如講緊有 bank code 啊、bank code 同 PAPT 嘅 reference 嘅 number 啦。係啦，咁另外咧係啦，咁係啦，頭先就已經 show 咗個問題啦。咁跟住咧就會同時間咧都會有個redemption reference 啦，再加埋嗰個letter of association，就係頭先喺 VNI 嗰度都有講嗰個 letter of association 啦。係啦，咁跟住咧VNI 同 VAM 律師佢哋嘅工作流程會有啲咩唔同咧？同即係對比翻今天嗰個傳統嗰個做法。咁佢哋其實都係同今天嘅一樣啦，佢哋都會有一個 letter of association，只不過喺 letter of association 裏邊咧就係會多夾埋關於嗰個sell side contract 嘅 T&C 嘅條款喺裏邊啦。咁同樣啦，佢都係。係啦，咁如果咧因為喺日常我哋買賣裏邊嘅過程中咧，有機會可能遇到即係
喺 check 樓契嘅時候，可能發現check 契嘅時候，可能發現佢個呢個物業可能出現咗一啲嘅charging orders 嘅情況啦。咁因為而家 charging orders 嘅情況咧，就會係唔符合我哋用 PPT 嘅情況嘅。咁如果收到呢個通知，知道咗呢個情況咧，咁就要第一時間咧就要通知翻我哋VMI 嗰邊或者 VM 銀行嗰邊啦，話翻俾佢聽嗰個而家個情況就唔啱用個 PPT 啦。係啦，咁同時間咧VMI 或者 VAM 嘅律師樓咧，佢都要提供翻嗰個 redemption reference 啦，同埋樓契啦，去俾翻買方嘅律師樓嗰邊咧，係啦，咁亦都一樣啦，好似今次 BAU 咧，亦都要準備翻嗰個 split payment 嘅封信啦。嗱，去到第四個 stage 啦，咁關於個 drawdown 嘅 calculation 嗰個情況底下啦，咁喺我哋 PMI 律師樓，咁佢日常咧都係要去 check 翻VMI 或者 VM 律師樓，佢哋去 confirm 嗰啲嘅split payment 啊，或者佢哋俾一啲嘅一啲嘅remaining balance 嘅一啲嘅資料啦。咁同時佢都要睇睇係咪都收到一份叫做 payment confirmation letter， 係關於如果係一個 VAM 嘅情況底下嘅啊，係啦。咁去到B 減5個階段啦，臨成交前5天啦，咁咧好都要提庫存啦，今日都係會俾翻個 book loan letter 俾 BMI 銀行嗰邊嘅。咁喺呢個 book loan letter 裏邊咧，就因為PPT 啦，咁所以要額外提供一啲嘅資料咧，就係關於BMI 或者 BM 嘅銀行名稱啦，redemption reference 啦，同埋都要confirm 埋關於嗰個正式嘅買賣合約裏邊咧，係咪都已經有埋嗰個 PPT 嘅相關嘅條文啦？係啦，咁提一提啦，咁喺 VMI 嗰個律師嗰個即係按原常啦去做翻佢個 VMI 律師樓嗰個程序啦。嗱，去到 VAM 啊，VAM 律師樓嗰個角色啦，咁佢哋咧就係要提供翻即係好似提供翻咧俾PMI 嗰邊咧一啲嘅資料咧，係會連隨包埋關於嗰個最 update 嘅 redemption reference 啦，要匯款嘅金額啦，同埋要將頭先所提到嘅 payment confirmation letter 咧，就俾翻 PMI 嗰邊嘅。咁好啦，咁去到 D 減2嗰個階段啦，咁亦都要提供要 prepare 翻關於嗰個 split payment 俾翻 PMI 律師嗰邊嘅。去到stage 5啦，喺成交力嗰日啦，咁喺成交力嗰邊咧，咁PMI 銀行嗰邊咧就要喺當日中午12點之前咧，就要透過 check 咧係要完成嗰筆過數啦，仲要將嗰張 check advice 咧就要交俾 PMI 嘅律師。咁係啦，咁即係嗰張 check advice 咧。就係呢個係啦，就會喺畫面上面見到呢個會係嚟自咧係Commonwealth ICL 佢哋去發出呢一張嘅 check advice 嘅一個嘅證明啦，證明嗰筆款項咧已經係成功咧係 transfer 到去嗰間receiver bank 嗰度啦。咁喺嗱，咁喺 PMI 律師啦，咁佢就要喺成交嗰日啦，喺5點鐘係啦，5點鐘之前啦，5點鐘或之前咧，就要好似今天咁樣啦，5點之前咧就要 deliver 嗰個 completion debt 咧俾翻Red 律師嘅。咁當中裏邊咧就要包括先收到嗰個 check advice 啦，仲有嘅係cashier orders 啦，關於一啲如果係一有 part column 嘅部分啦，咁仲有嘅係solicitor 嘅 undertaking 啦，係啦，係啦，裏邊亦都會係啦，就係呢個樣啦。咁裏邊都會提到每副有個check advice 嗰個相關嘅內容嘅。咁另外咧就會有個confirmation 啦，就係確認翻咧就係嗰個 buy side contract 咧，即係嗰個buyer 咧已經簽咗嗰份 buy side contract 㗎啦。咁裏邊亦都已經 confirm 咗一啲相關嘅關於 buy side contract 簽咗嘅一啲嘅內容啦。嗱，去到 completion date 咧，喺 VMI 同 VAM 嗰度啦，咁佢喺 VMI 或者 VM 嘅 seller 咧，咁佢哋咧就會收到啦，要 check 翻嗰嚟自buyer 律師去俾嘅一嗰沓嘅 completion date 啦，咁
同樣啦，好似今天佢都會verify 翻一啲嘅 cashier order 同 split payment 嘅信函啦。咁亦都咧喺VM 啦或者 DAM 咧就要留意翻啦，就要喺當日5點半之前咧就要 deliver 呢張 check advice 咧俾VMI 嗰邊啦。係啦，咁其他咧都係講今天嘅 BAU 嗰個流程咧係冇變嘅。好啦，咁去到咧VMI 同 VAM 銀行佢哋嗰個工作流程係點咧？咁如果係 VMI 咁佢哋好似今天咁啦，就會當時咗嗰個 loan 嘅 redemption 啦。係啦，咁如果喺嗰個續契嗰度咧，如果出現咗一啲疑款有 service 嘅情況下咧，咁佢就要喺 day 之前咧就將個筆 service 咧service 咧就會入翻俾vendor 嘅指定嘅 account 啦。係啦，咁同埋咧就會咧按今天嘅 BU 嘅個流程咧，就會 send 翻嗰個 redemption 嘅 confirmation 咧俾 vendor。係啦，咁去到VAM 嗰個工作流程咧，又有啲咩唔同咧？咁因為 VAM 係一個新嘅流程啦，咁對於 VAM 佢哋如果收咗嗰筆款項之後咧，咁佢哋要喺 day end 嗰日就要將嗰筆 remitted amount 咧成筆款項咧就會入翻俾 vendor 嘅佢個指定嘅 account 啦。咁亦同樣啦，佢VAM 咧亦都要將嗰個 remitted 嘅 confirmation 咧，亦都會 send 翻俾我哋嘅vendor 係啦，咁會睇到有呢一封畫面上會見到我哋會 send 呢份 confirmation 俾 vendor。咁接住咧就介紹下關於喺 KBC 情況嘅 split payment 嘅處理啦。咁就用一個比較一般嘅例子啦。咁咧一啲物業買賣，一啲二手物業買賣嘅情況底下，喺唔同嘅階段入邊咧，咩情況係會用check 或者 cashier orders 或者係用 check 咧咁喺簽臨時買賣合約。遇到嘅要俾嘅一個嘅訂金啦，簽正式買賣合約要俾嘅 vendor deposit 啊 stamp duty 同埋去到簽正式買賣合約涉及到嘅一個top 個部分啦，律師費啦同埋其他嘅一啲嘅雜費咧，其實喺呢一部分咧，其實係可以用一啲 check 或者係 cashier orders 嘅。咁如喺去到成交當日啦，咁要俾到關於銀行嗰筆最後嗰筆loan 嘅 amount 嗰筆款項咧，亦都係咧會用翻嗰個 check 透過用 check 去支付俾對家嘅銀行。咁好啦，去到喺 under PABD 底下咧，牽涉到有啲嘅文件有邊啲咧？咁其實大家睇到喺呢個畫面上面咧，會有13份文件，咁但係見到咧大部分文件咧都會由銀行去 prepare 嘅，係啦。咁而牽涉到 law firm 嗰部分咧，都係主要用緊係正約啦，同今天講緊嘅正式買賣合約一樣嗰份文件裏邊啦，咁就試翻嗰度要加埋關於 PABD 嘅相關條款啦。仲有嘅係同今天一樣嘅做法咧，都係solicitor 嘅 undertaking 啦。再嚟嘅就係仲有個關於個confirmation 啦。咁呢個都係同今天 BAU 嘅做法係一樣，都係好多嘅。嗱，咁去到去到最後我都係一個俾翻個嘅 summary 俾大家啦。咁亦都係我哋會分開喺business 嗰邊嘅律師樓同 vendor 律師樓啦。咁喺 business 律師樓嗰邊咧會睇到喺第一階段我哋就會留意翻啦，就要喺嗰個正式買賣合約咧就要有 PABD 嘅相關條款啦。係啦，喺個completion 嗰個階段咧。咁就要檢查翻出翻究竟喺個客人啦個 buyer 係咪已經簽咗嗰個 buy side contract 啊，相關嘅 T&C 啦，係啦。咁喺成交當日啦，就係要係喺成交當日嘅5點前啦，係啦，將嗰個 completion date 咧就送翻去 vendor 律師樓。咁留意翻裏邊嗰嘅 case 包括嘅文件就係會係一啲 check advice 啦，或者 bank advice 啦，solicitor 嘅 undertaking 啦。同埋裏邊要有個 confirm 咧，就係講翻埋喺buy side contract 咧個 buyer 已經簽咗㗎啦，係啦。咁去到
Grand Reseller 嗰邊咧，咁好啦，咁亦都有3個階段，大家要留意翻啦。就係第一階段咧，亦都係一樣，都係講緊係喺正式買賣合約裏邊咧，亦都係要有埋嗰個PAPT 嘅相關嘅條款啦。係啦，喺 pre-submission 嗰度咧，都係要檢查翻，係啦，關於嗰個 sell side contract 嘅 T&C 係咪已經簽咗啦？係啦，咁亦都PAPT 嗰個reference 咧，同 subject code 咧係咪已經收到VMI 或者 VAM 銀行嗰邊去提供呢啲嘅資料啦？係啦，咁去到成交嗰日啦，係啦，咁亦都係注意翻喺D-Day 嗰日啦，5點之前咧，亦都係收到晒嗰個 commission tax 啦，5點半前。係啦，仲有一個5點半前咧，亦都要將嗰張 trust advisor 或者 band advisor 就係交翻俾VMI 或者 VAM 銀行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喺仲有一張就係 payment confirmation 嘅 copy 咧，就可以送翻去俾PMI 律師啦。咁呢個會係一個成個一個 summary 俾律師你知道啦。咁對比翻今日喺傳統做法同 KPT 嘅做法。有啲咩部分係多咗咁總括嚟講咧，其實個文件份數係唔多到嘅，只不過可能係一啲文件內容要加翻啲相應嘅條文啦。咁我呢部分就分享完畢啦，咁我就交翻俾大會主持雞婆啦。好，咁唔該晒今日兩位講者分別指出嘅講解，跟住落嚟會係一個 Q&A session。由於今日係一個工作坊嘅 workshop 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嘅問題咧就主要集中喺成個置業戶嘅操作同埋執行上嘅情況。咁如果現場嘅朋友對於置業嘅實際嘅操作會有提問嘅話咧，咁稍後請可以大家舉手示意，咁我哋工作人員咧就會向你遞上啲咪㗎啦。而至於透過 Zoom 參加嘅朋友，亦都歡迎喺 chat box 提出一個問題，我哋稍後亦都會透過香港律師會做一個書面嘅回覆嘅。好，咁我今日開始我哋睇下現場有冇啲朋友有啲咩問題先。好，我哋中間兩位嘅。Hello，大家好。頭先咧喺product preparation 嗰個部分咧都有 cover 過，就係其實喺D-5 嘅時候咧，其實就要將嗰個 open letter 咧就要掃到去買家嗰度先，買家嗰個銀行嗰度嘅。咁我想請問一下咧，如果 meet 唔到呢個 deadline，即係喺成交前5日咧，個 open letter 係掃唔切去買家嘅銀行嘅話咧，請問係咪就要 swap 翻去到傳統嗰個交易方法嗰度？多謝呢位女士嘅提問先啦。咁正如我哋喺個 proposal 裏邊都講咧，呢個D-5嘅呢一個嘅時間咧，其實係一個嘅建議嚟嘅。咁因為都係參考住咧而家絕大多數嘅銀行喺傳統嘅嗰個嘅租單嘅時候咧，嗰個 open letter 咧都有相類似嘅要求，呢個 PAPT 獨有嘅一個要求。咁當然都正因為呢個原因咧，呢個時間咧喺度參考嘅性質啦。咁亦都實際上面操作喺唔係 PAPT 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業界雖然唔係鼓勵業界有啲時候都少於 D-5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我都知道我哋業界係全力咁樣去到幫客人去到完成呢個成交嘅，咁我希望答到呢個問題。好，睇下。好，意思係因為呢個問題可能會比較長少少，因為我哋 firm 咧就自己做得就有幾次 trial run 關於買賣 mortgage。咁首先第一件事咧就關於 friend 多嗰邊嘅情況啦。咁第一件事就想問翻，因為有嗰個 check 咧，其實會係幾時過到去業主嗰個戶口嗰度咧？因為有陣時有啲擔心咧，有例如舊錢已經過咗去業主自己個戶口去埋業主嗰邊放啲錢啦，但係業主未上去佢律師樓嗰度簽assignment嘅。咁如果係出現呢一個情況嘅話，會唔會出現一個可能性，例如話喺個業主攞咗嚿錢走佬，佢唔簽assignment咧？如果業主嗰邊律師樓佢有冇辦法係可以，即係乜嘢情況之下要通知銀行例如要 hold 住個機密，要等個業主真係簽咗assignment先至放到錢俾佢咧？呢個係一個問題。第二個就話咧，因為都係 friend 多嗰邊嘅，有時到底因為 friend 多本身佢爭銀行嗰個銀額同新買家去做按揭嗰個銀行，兩邊條數未必係即係正常都唔會係一樣啦。有時係買家嗰邊按揭多啲，有時係業
業主嗰邊還錢嗰邊會多啲。咁變咗一樣嘢就係話，到底銀行嗰邊會唔會幫手？就係要早啲可以俾到嗰啲還款嘅資料，可以等個私人咧去準備定，因為又要去打本，即係如果係要補差價嘅，我又要等買家5點鐘前送到，仲要係將本票送到嚟我哋嗰度，然之後我哋再係可能係即日或者係報數報下一日去還翻去銀行。咁睇下銀行嗰邊會應該建議我哋係例如我正常嚟講，我唔應該會即日可以還得到嗰張本票翻銀行，因為買家佢5點鐘先嚟成交，我冇可能3點鐘之前揾得切去還翻去。咁就即係睇下銀行嗰度有啲乜嘢嘅幫到手。咁第3個問題咧就係關於買家嗰邊嘅。咁因為而家 BAP 成個報上多咗好多嘅情況咧，係要去銀行買本票。其實律師樓去銀行買本票咧，即係有時都可以講得出係好陰功嘅，有時要搞2-3個鐘頭先至可以打得到張本票出嚟。反而我喺律師樓，我開張 solicitor check 俾老闆去簽，可能10-20分鐘搞得掂嘅事情。咁銀行公會嗰邊會唔會嚟有啲乜嘢嘅措施就可以日後見到出嚟幫到手嚟？律師樓要去打本票嘅時候，可以一個順暢啲嘅過程，或者甚至例如話啦可能即係純粹假設啦係一個喺我哋例如律師樓個 email 戶口入好晒所有資料之後，係一個 secure 嘅方式，直接 print 到張本票出嚟，我可以直接攞到過去業主嗰邊律師樓去完成個交易嘅，即係一個 secure 嘅方法去到做到呢件事嘅。咁會睇下會唔會可以幫得到手嘅。好，多謝呢個業界嘅提問。呢個業界好有質素啊！如果我咁樣講，因為真係落地去做過，真係會有個情況。咁其實咧，我先到3個問題，我哋逐一去答啦。如果 I B 我答得唔好，我再多個幫手補充啦。第一樣嘢咧就係關於嗰個 chance 嘅嗰度嗰個 arrangement。咁首先咧都喺度咧，我哋再 recap 一次先，因為咧關於嗰個 chance 嘅嗰度嗰個嘅錢咧，其實咧係由銀行按揭銀行咧嘅一個專用嘅戶口咧，就轉到去咧令原業主嘅嗰間嘅按揭嘅銀行，或者係指定嗰間銀行嘅一個專用指定嘅戶口裏邊。咁雖然 check 一個好快速嘅轉讓嘅一個過數嘅一個過程之中，但係咧銀行裏邊嚟到講咧，喺 vendor 嘅銀行收到嗰嚿錢之後咧，係不會立即唔會嘅。去到即刻咧，去到幫手，去到結清嗰個嘅原按揭嘅嗰度嗰個按揭嘅交車嚟。如果咧頭先咧有聽到咧 Irene 咧喺關於嗰個 check advice 嘅嗰度嗰個傳遞，其中有一個 mandatory 嘅一個嘅5點半鐘嘅嗰度嗰個時間咧，就係咧vendor 即係原主嘅嗰間，即係沽出嗰方嘅律師樓咧，係需要將嗰個嘅 check advice 咧，去到咧傳遞翻俾按 vendor 嘅嗰個銀行咧，其實咧係要修妥咗呢一個咁樣嘅，係咪？要修妥咗呢一個嘅資料，即係修妥咗呢個 check advice 嘅 information 之後咧，而插入 OK， 可能嗰個係咁樣咧，先至咧銀行咧先至會去到進行幫佢去到結清原有嘅按揭嗰個貸款嘅呢個動作。咁當中喺個過程之中，亦都真係喺個實務上面嘅嗰度嗰個安排，我試下咁樣講。實務上面嗰個安排咧，亦都真係喺個交易過程之中，如果當日有任何嘅原因，買賣律師樓雙方係真係以個成交唔能夠喺當日即刻去到發生嘅話咧，咁其實咧，只要咧買賣雙方咧通知翻原先嘅按揭嘅銀行咧，就好似現時一啲嘅成交個案咁樣，銀行已經做咗租單啦。咁但係可能晏晝我哋收到通知個交易唔能夠成功喎，咁銀行咧都會用翻而家嘅嗰度個方法同個客人去到取消翻嗰個交易。咁呢個係而家結合 BAU 嘅嗰度嗰個做法嘅一個交易場景。咁另外咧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嗰個 vendor 嗰個 settlement 嗰個 arrangement。咁因為咧喺個業界我哋喺處理嘅時候咧 proposal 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充分聽到業界嘅呢一個嘅訴求嘅。咁所以咧喺
個要求 PAPT 之下咧，其實淨係需要一件好重要嘅事情，就係咧 vendor 即係原業主嘅律師樓，佢需要喺下晝5點半之前將嗰個嘅 check advice 咧送翻去俾BMI 或者 BAM 咧，咁樣咧呢個嘅交易咧就會當係一個成功嘅交易。咁至於個尾數嘅話，可能律師樓係真係，我哋都聽到業界嘅意見就係話，有啲客人可能係晏晝先至拎得張票上嚟啊，甚至乎可能係要第二朝早先至去翻銀行嗰度去到做翻嗰個結算嗰個結清原有嘅按揭嘅。咁呢個咧同現時而家喺傳統嘅成交嘅嗰個方式咧冇變嘅。咁樣咧，大家咧係可以咧喺第二天咧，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咧，先將嗰個支票咧，佢要送抵翻去俾銀行去到作一個結清。咁但係當然附帶一提，咁如果原本即係新做嘅嗰個新買家嗰個按揭嗰嚿錢係足夠全部還清原有業主嘅所有嘅按揭嘅話咧，咁原按揭銀行啦 vendor 嘅銀行咧係會當日幫佢去到做個結清，然之後有剩嘅嗰個錢咧，咁樣咧就好似 proposal 咁樣講啦，我哋係會將佢咧俾翻業主嘅嗰個嘅喺嗰間銀行嘅嗰個個人保險。咁另外咧，最後嘅一條問題咧，就係關乎於嗰個嘅係purchase 嘅cashier order 嘅呢一個嘅問題。咁我都正想講嘅就係，其實咧用呢個 PAPT 嘅呢個個案，因為喺個過程嘅錢嘅交收係銀行與銀行之間係協助咗律師樓去到直接做咗個交收。咁所以咧，如果用現時嘅方法裏面嚟到講，如果我哋錢係落咗去俾purchaser 嘅嗰間律師樓嘅話咧，其實 purchaser 嘅律師樓咧係需要就住 PAPT 嘅呢嚿錢先，其實佢都要走落去銀行裏邊買張本票。其實咧，反而係用 PAPT 咧係減散咗律師樓喺呢一度咧去到需要跑本票嘅嗰個機會，甚至乎嘅時間。咁或者 IB 有冇其他嘅補充？好，唔該曬。好，再嚟睇下有冇其他有好同埋喺中間有冇舉手？有冇事嘅？頭先提到 buy side contract 同 sell side contract 啦，咁點解可以確認係雙方係簽咗呢個文件？頭先提到啦，咁其實嗰個buy side contract 咧，其實係可以喺BMI 嘅分行或者係透過律師嗰度去簽啦。而至於嗰個seller side contract 嗰度咧，亦都可以咧喺BMI 或者 BAM 嘅分行或者係透過賣方律師嗰個嗰邊度去簽嘅。咁如喺嗰個 buy side contract 或者 sell side contract 咧，喺分行嗰度簽嘅時候咧，而買方或者係賣方嘅律師樓咧，可以揾翻一啲相關機構，即係揾翻PMI 嘅銀行咧，去攞翻客戶去簽咗嗰份文件嘅 copy 嘅，咁就可以確認個客人已經簽咗呢份文件。跟住就睇下冇其他有冇問題。好，嗰邊窗口嗰邊位女士。我想問嗰個 check advice 咧，要用啲咩方式咧去送翻俾嗰個賣方嗰個按揭銀行？有冇規定係要點樣送？都多謝業界嘅呢個問題啦。咁我哋亦都真係實務上面個考慮，因為即係當日成交係嗰個傳遞上面啦。咁亦都因為 PAPT 係一個數碼化嘅一個嘅新嘅舉措啦。咁所以咧喺個 PAPT 嘅嗰度嗰個傳送嗰方面，包括係律師樓之間同人之間嘅嗰個傳遞咧，其實係支援數碼化同埋實體化嘅嗰種嘅情況。咁當然我都代表業界講，我哋係鼓勵業界咧係用數碼化嘅嗰個方式咧去將呢個 check 係傳到律師樓之間去傳翻嚟嘅銀行嘅。希望得到啲問題。多謝。睇下我唔知有位同事單嘅。我想問下咧，如果張 check advice 咧已經喺收翻機嗰日指定嘅時間咧，截止之前已經送咗去 BMI。咁我想問下其他文件咧，交收文件啊，同埋頭先講話都有講過啲check，即係個買家要補差嘅嗰啲 check
係咪可以都係第二日先至，即係 draw down 之後嗰日先送到 VMI 咧？好，咁呢個咧，我去到上次都答啦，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喺嗰個嘅 share price 15點半要送遞啦。咁其他嘅嗰啲嘅文件其實都同而家一貫嘅慣例咧，其實咧我都知道銀行業界咧都係容許大家係可能係第二天啦、D+1啦，先將嗰啲文件包括埋個支票去送翻轉頭。咁呢一個做法其實就冇變嘅。都係錯。可能要大聲佢哋。銀行嗰邊都會有個服務承諾咧，就係話幾時會俾到份 check 嘅。如果係嗰啲幾 check 嘅單就頭先提到嗰張 check advice 啦，咁其實喺今天嗰張 check advice 咧，就要係喺12點鐘之前咧，PMI 就將透過個 check 系統咧，將嗰筆錢咧就係匯翻筆錢咧去翻對家銀行啦。咁第一亦都要將呢張 check advice 喺12點前咧就要去俾到VMI 或者 VAM 嗰個律師樓啦。咁如果佢喺嗰日咧未能夠喺嗰日咧係中午前完成嗰筆款項咧，而佢亦都唔係話係涉及一啲關於嗰個 check 系統嗰個嘅一啲嘅系統嗰個一啲嘅叫賬嘅問題啦嚇。咁PMI 啦，咁同埋佢哋嘅律師咧，就應該要盡快大家互相去協助啦，去尋求一啲嘅適當嘅方法啦，去睇下點樣去應付呢筆嘅延誤嘅處理嘅安排啦。或者我做，或者我啲人可能因為都係Alan 喺度啦，即係金管局咧都會做住呢一樣嘢對銀行業界上面嗰個嘅監督嘅呢一樣嘢，咁都請業界即係私募業界大家都放心喺我哋refinancing嘅過程之中咧，其實就即係因為發生呢一個嘅問題，其實touch wood 就冇發生過嘅，咁但係係啦，監管機構會對我哋銀行係會繼續做翻呢個監管嘅。我想問下咧，top up 嗰班嗰個錢咧，係咪硬性規定一定要用本票㗎？用翻我哋而家嘅 current system 咧，所有都 check 咁㗎。好，咁正如一樣嘢啦。喺銀行嘅本票裏邊嚟到講係其中一個嘅支付嘅嗰個方法啦。咁當然亦都知道業界裏邊嚟到講，可能都會收取咗係可能佢哋一係就可能係自己幫手買咗張本票俾咗你哋，又或者係派咗錢入咗去私人社嗰度個戶口去到處理嗰個變數嘅。咁呢個咧喺我哋嘅嗰個整體上嘅操作裏邊嚟到講咧，我哋都會同翻業界講，揾翻現時佢哋而家嘅嗰個處理嘅方法裏邊去處理就可以㗎。啲 assessment 收，原來係計電嘅。咁話咧，如果樓市買賣合約咧，佢係簽樓市買賣合約就做翻嗰個成個 cost 嘅。如果佢之後想做 PPT，關於個 PPT assessment cost 係啲咩咧？我哋主要係講翻咧喺銀行啦，喺 PMI 嗰邊啦，或者係 BMI 銀行嗰邊啦，咁佢哋會做翻一個評估啦，去睇翻嗰個呢個 case 啦，其實佢符唔符合用 PPT 嘅條款嘅，同埋再加埋個客人佢願唔願意使用呢個 PPT 啦。咁我哋會將呢一個整體嘅結果咧，就會俾翻喺 instruction 嗰邊啦，即係喺我哋今日做 mortgage 嘅時候 instruction 就會話翻俾律師樓嘅呢個咁樣嘅一個評估嘅結果咯。係啦，咁另外頭先係叫一條筆錢冇簽之後可唔可以？係啦，咁係啦，咁如果一開始就佢唔係揀用 PPT 之後可能先揀用 PPT 嗰種情況，咁可能一開始嘅時候嗰個assignment 嘅買賣合約啦，就未有關於 PPT 嘅條款，咁其實係可以咧之後喺即係加翻一個嘅補充嘅
文件啦，去加翻寫翻嗰個 PPT 嘅相關嘅條款落去係可以嘅。呢個都做少少補充啦。咁因為喺嗰個嘅無論係臨時買賣合約嘅條款，定係正式買賣合約嘅條款裏邊提到講關於 PPT 咧，其實咧都係提供咗彈性咧，係俾客人咧喺最後嘅一刻咧，佢係即係按照翻實際嘅情況啦，係以一個傳統嘅交易定係還是係需要佢繼續可以用 PPT 嘅。咁所以咧都喺度都呼籲啦，業界啦，即係因為我哋都知道地產代理佢哋都會加入 PPT 嘅條款。咁當大家見到嘅時候咧，咁就按照翻頭先我哋喺個 workshop 嘅時候將個 slide 嘅嗰樣嘅，將翻正式買賣合約嘅 PPT 設定嘅條款咧擺翻落去，咁就保養咧到最後嘅時候個客戶嘅選項咧係可以咧係有個最大嘅彈性安排嘅。呢個就少少。我哋睇翻時間，我哋除咗有兩條。咁作為律師樓方面咧，咁係咪有部分嘅文件需要填翻啲更先去適應翻而家啲新嘅條件？我哋呢個題先，咁其實咧頭先喺其中有張係呢張係我都想去翻呢個 slide。其實呢張 slide 咧其實係好簡單咁樣扼要咗咧喺成個 PPT 嘅嗰度嗰個臨時業界啦、銀行啦同埋咧地產代理咧，需要喺唔同嘅事件之下需要準備一啲嘅咩嘅條件嘅。咁其實咧律師樓所處理嘅最主要嘅條件就係大家見到嘅呢三個 tick 嘅嗰部分啦，有好大量嘅文件其實都係喺銀行咧，其實咧喺業界裏邊咧，其實都已經係進行咗一啲嘅叫做準備啦，同埋喺嗰個 proposal 裏邊嘅標準文件嘅內容都有提供到俾業界去做嗰個遵從。咁所以咧大家係去到處理嘅情況之下，除咗頭先講嘅正式買賣合約去到處理之後咧，包括可能係稍時個人所知，甚至乎啲 confirmations from 呢個 purchaser 嘅所知咧，呢一啲嘅處理咗之後咧，咁跟翻現時嘅嗰個文件處理嘅方法去到辦嘢咧，就已經可以喺呢度做到。我哋再睇下多一啲嘅啱啱好嘅。頭先有講到話，咁我就揾一個叫做 VAM 啊。咁其實佢去到中途，佢個客突然間話我想轉揾第二間，咁或者話我同佢分析間，但我想轉你個戶口，咁樣得唔得嘅？因為呢條問題咧就主要就係佢係個客係可以隨時可以換個即係換另一間 VAM 銀行都可以嘅。咁但係前提咧就要留意翻咯嘅賣方咧，即係seller啦，咁佢就要係喺唔遲過8個工作天之前咧，就要同新嘅 VAM 咧要簽翻嗰份sell side 個 contract 嘅，係啦。咁至於頭先又提到關於如果同一個 VAM 裏邊啦，如果佢想換同一個嘅帳account 咧去收。作為一個賣方嘅帳戶嘅話咧，咁就要視乎翻啦。咁個別銀行咧，佢哋喺作別銀行咧，佢哋喺 VM 裏邊嘅內部嗰個內部嗰個慣例嘅情況係點樣樣？好，咁唔該晒啦，咁唔好意思啊，今日多講少少，因為正正就係各位好踴躍嘅提問，大家都係好啲好實務嘅問題嘅，咁所以今日希望個 workshop 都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所以今日嘅工作坊咧就到此完整結束㗎。咁再次喺度多謝金管局、香港律師會同埋銀行嘅代表可以嘅專業嘅分享，亦都多謝各位法律界嘅同事可以咁去參與。咁希望透過今日嘅交流，可以俾大家喺未來二手私人嘅買賣嘅時候，可以用自負嘅時候更加得心應手。今日工作坊嘅材料同埋問答嘅記錄咧，稍後亦都會透過用標準化，亦都會同時上載喺銀行公會嘅網站，供大家往後參考嘅。大家若後有啲咩嘅問題，可以隨時向銀行公會或者向你哋大家相熟嘅銀行上門查詢，我哋銀行業界自當一定提供嘅協助嘅。今日多謝各位嘅參與，多謝晒。